呢個生牛肉，試一試先。你影到睇。我想講今日個頭冇咁其實牛肉太少食唔到喎。我食多少少咯。哇！生牛肉。嚟到韓國首爾自由行2023嘅最後一集啦，歡迎嚟到比利羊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好啦，首站我哋會去到呢個韓國觀光公社首爾中心啊！呢個中心係分開咗4層，一上嚟我哋就上到頂樓啊，因為慢慢行翻落去咧，慳翻啲腳骨力啊！而大家見到而家呢個畫面咧，真係悶到大家抽筋啊！其實呢一層嘅展品係做乜嘢嘅呢？不過又唔可以講到呢度一無是處嘅，因為夏天嘅韓國係非常熱嘅。作為一個中途點呢，去涼下冷氣係 OK 嘅。而且呢個 centre 係喺呢個清溪村嘅隔離啊。而一陣間我哋就會跟住呢條清溪村呢去到廣藏市場啊。而且呢個中心呢，喺下低嘅層數呢，係有啲嘢係好好玩㗎。好啦，落到下一層啦，實話實說啦，大而無當都唔知睇啲咩展品啊！你睇下，周遭好似放咗幾部電視機咁啊，有啲壁報就當係展品啊。身為香港人嚟講，梗係唔收貨啦。啊，我認得呢個魷魚遊戲啊！好啦，基本上呢兩層都係唔使行嘅，真正要行嘅呢，喺下低嗰層啊。嚟到呢一層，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大面積場景咧，俾你扮下拍呢個 MV 啊！明顯睇到呢一層嘅人流係多好多啦。好啦，我哋準備進入洗衣房啊！係咪有種似曾相識嘅感覺呢？好啦，等我大導演嚟剪條片俾大家睇睇啦。唔好意思啦，我又發作啦。輕咗啊，爹哋。係個畫面輕咗，唔係我輕咗啊。唔係啊，佢影相㗎，佢呢個原來唔係，所以點解啱啱成日都窒咗啊嘛？佢都唔跟住佢用你㗎，什麼意思啊？求其啦，跟住佢跳算啦。呢個係呢個尷尬嘅，唔係打破安靜。呢個玩得好開心，快啲我。哇 ，perfect！
勁㗎呢個。我話考佢先。另一邊廂有個全立體嘅舞台啊，燈光可以由後邊嘅背景落到地下。你上去一上去影你啊！咁你影我。好啊。只要你唔尷尬，尷尬嘅就係人哋啦。嚟到呢層完全唔同晒，因為呢一層呢係唔係睇嘢，係而係俾你投入去做一啲表演啊，滿足你嘅個人表演欲啊！喂，你影相影靚啲，係咪有排你手啊？同你講。好啦，喺度同大家行個圈先。喺呢度大家就會睇到呢 K-pop 嘅文化真係好犀利，有埋展覽館啊！咁啊呢個場地呢係免費參觀嘅，咁所以如果抽到時間喺度行返一個鐘頭到啦，咁都係值得嘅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哋都要去下一站啦，翻去揾翻屋企人先。離開咗首爾觀光公社之後，我哋真係跳咗入嚟呢個清溪村嗰度，行過去廣藏市場啦。好啦，大家見到呢個景色係宜人，但實際係好鬼熱啊！沿住呢個水流，我哋行咗大約15到20分鐘，終於嚟到呢個廣藏市場嘅門口啦。照樣同大家講多一次，逢親咩大門咩市場，你真係考慮清楚你先好嚟啊！大佬點解行咗咁耐都係買布嘅？同我想象中好似差好遠喎。出返去出邊條大路先，媽咪啦。嚟到呢個位置好似有啲氣息啦。好啦，同大家講講先，廣藏市場係有冷氣嘅，所以行起上嚟係輕鬆嘅。不過裏頭好似迷宮咁樣啊，我哋都唔知自己行咗去邊啊！睇住個 Google Map 嚟揾我之前
已經計劃定嚟食呢個牛肉拌飯嘅鋪頭啊。不過我行到鋪頭門口我都唔知道嚇，原來呢個係鋪頭門口㗎啦。我想去嗰間出名啲嗰間，穩陣啲喎。真係估你唔到啊！米芝蓮推介嘅鋪頭門口係咁樣嘅喎。家姐啊，呢間係咪嗰間山牛肉？睇下先。唔使懷疑啦，係呢間啊，富川山拌牛肉啊。好啦，米芝蓮推介嚟嘅，嚟到門口竟然話俾我聽佢哋會休下晝啊，夜晚先嚟過啦。唔係啊嘛，一家人，所以我哋過咗隔離嘅昌順山拌牛肉啊。入到鋪頭裏頭，你見到成塊潤、成塊葉掛喺牆度，你熬唔熬底啊？我嘅極限都係食下生牛肉㗎咋。喺韓國食嘢例牌擺到一地都係前菜，不過呢碗湯係非常好味啊！呢個生牛肉，試一試先。影到睇。我想講今日個頭冇。其實牛肉太少食唔到喎。我食多少少咯。哇！生牛肉。睇下先啊。好的。唔係，我點形容啊？普通好似刺身咁嘅樣咯，佢冇牛鬆味，都好大陣甜味咯，但係都幾好食，啲牛咁都幾靚嘅。非常之好，推得好好。似吞拿魚哦，咬香咁嘅似吞拿魚。哦。好啦，離開咗啦，我哋去咗東大門啊，再一次踩地雷啊！我以為我眼花，睇清楚個營業時間，有冇咁神奇啊？咁所以求其喺隔離又揾啲商場行下，點知一落到嚟我又覺得室內版嘅女人街啊！其實去咗咁多次旅行，拍咗咁多嘢，基本上對旅行都有啲認識嘅。喺網度睇到好多 YouTuber 拍嘅韓國片，都覺得好正、好開心、好好玩。基本上我開頭都有個問號啊！嚟到呢度，我覺得我反映現實俾大家睇，大門同市場基本上係咪可以唔嚟呢？你以為上樓上會有啲唔同嘅景物，其實係無限輪迴嘅開始啊！好啦，轉過一個後生啲嘅場俾大家睇啦。如果我唔話俾你聽呢度係韓國嘅，我話俾你聽呢度係旺角中心嘅，你信唔信啊？而家拍緊出邊嘅嘢，我拍唔到自己。如果你見到我個樣，你會知道一臉無奈嘅中年男人喺呢啲女性商場嗰度遊蕩。而且只要你細心啲睇下，呢度係得我一個唯一一個男性顧客啊！你哋慢慢睇下，我行下拍嘢啊！
對於我呢啲擁有無限活力嘅中年人嚟講，呢度真係無間地獄啊！不斷輪迴啊！施主，呢一度係蘭若寺嘅範圍啊，天就快黑噶，你都係快啲離開呢度，安全為上啊！好快咁，我哋翻嚟明洞啦，即刻成個人精神晒啊！食咗餐呢個韓國嘅燒烤喎，不過我始終都係唔中意啲燒烤有人服侍啊，因為佢將所有嘢懟晒落個爐度，燒到熟晒。喂，咁樣食法真係食得好急啊！第二日嘅早上啊，我哋就執齊行李，帶住依依不捨嘅心情去食早餐啦。我哋嚟到呢個香港茶餐廳啊，正啊！你以為有奶茶飲？我以為我眼花，鳳爪同排骨啦，仲要係未開門啊！都係食翻啲傳統韓國嘢穩陣啊！好啦，食完呢一餐之後呢，就仲有半日時間去行下。咁我嚟咗呢間地下嘅模型店啊，佢真係喺地下。呢啲音效形容緊我嘅心情非常緊張啊，因為我係自我放逐緊啊。我同屋企人分開咗行，所以我得好少時間嚟睇模型。而呢幾日喺韓國旅行，我察覺到樣嘢啊，究竟韓國啲模型玩具係收喺邊嘅呢？去日本周街都係，喺韓國基本上係揾唔到㗎。終於要翻屋企啦！呢幾日韓國旅行，雖然我唔太中意嗰啲大門同市場，但係相信只係我個人問題，或者對你嚟講，你會好開心呢。嚟到韓國，其實發覺韓國都有啲幾靚嘅風景嘅，而最主要呢，係一家人去下旅行，大家輕鬆下，離開香港呢一笪緊張而又開始慢慢覺得奇怪嘅地方啊！韓國俾我感覺年青人係充滿活力同朝氣，呢個國家真係好有希望啊！咁希望香港嘅年青人都可以繼續努力啦。咁有機會我會再嚟韓國玩嘅，咁今次呢，就喺度完結啦。我屋企人同我都同大家講聲拜拜，好快我哋會再去旅行啊！已經安排咗下一站，我同家姐去旗津啊！拜拜。